聽日就考 Cam 啦，乜嘢都未溫，仲有咁多嘢要考，點算啊？好大壓力啊！video 係咪真係得㗎？試唔試好呢？唉，試下啦都係。Kelvin 已經幾日冇返學啦，我去搞咩學科？究竟做咩人啊？阿明，我覺得 Kelvin 係啊，班主任叫我幫手問下佢，所有老師都好擔心佢啊。我估應該係同佢 exam 成績有關啦。但係我印象中佢成績都唔算差㗎，應該係俾太大壓力自己啫。好似睇翻佢打機，佢都冇復數。平時佢一定秒復同埋 online 㗎，呢排都唔知搞乜，有啲怪咯。咁啊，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去揾佢啦。好喎。咦，明仔阿希，你哋兩位 Kelvin 㗎？唉，咁就好啦，快啲入嚟先講啦。衰仔，你講入邊做緊啲咩啊？呢入邊幾日都唔出嚟，你再唔出嚟，唔好話我唔客氣啊！Uncle 你冷靜啲啦，不如我哋睇下有咩幫到手。呢幾日啊，係咁有人打電話嚟，話有晒我哋啲個人身份資料喎，仲話唔俾錢佢，擺晒上網喎，肯定喺呢個衰鬼入邊搞多陣啦。我哋會幫手約佢出嚟講清楚成件事㗎啦。Uncle 你唔好咁衝動住。唉，你幫我勸下佢啦，唔係我真係唔知啊。得嘅，我哋都先了解佢，放心啦。喂，我同阿明啊，呢排搞咩啫？學又唔返 ，message 又唔覆。喂，應下我哋啦，咁都唔理我哋。喂，唔係，你邊嗰時有啲聲嘅？好似係播緊片，但我聽唔到。我聽下，好似日文嚟嘅喎，不過都唔係好知喎。唉，你個衰仔，即係生個叉燒我生佢啊！我啱啱經歷咗人生最尷尬、最失敗嘅 moment，而一切嘅源頭就係嗰一條我唔應該咁嘅 link，就係因為呢啲不雅嘅資訊對我嘅生活造成咗不可逆嘅影響。如果有多一次機會，我一定會向呢啲嘢 say no。video 睇落去好可疑喎，都係算啦。同埋有條友 send 咗條唔知咩嘅 link 俾我，話可以唔加壓力喎。但係我見網上分人話係嗰啲散播不雅資訊嘅網站，好彩冇撳去咋。梗係啦，陌生人揾益你嘅嘢，多數都唔幫好嘢㗎啦。好彩你冇撳去咋。我呢排聽講網上好多人都中咗網上嘅攞嘢騙案，上網都係小心啲啊！見到含有人質或者不雅嘅內容，例如暴力、血腥等等嘅可疑資訊，都唔好撳入去，同埋要 delete 咗佢啊！仲有，冇轉發俾其他人添啊！係啊，根據香港法例第390章《人涉及不雅物品管制條例》，轉發或者發布呢啲不雅嘅影片，無論你係咪知情，都有機會要罰款同埋監禁㗎。與其做埋呢啲咁嘅嘢，不如我有啲時間做啲更加有意義嘅事啦，例如做下運動咁。好喎。咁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打羽毛球啦。好啊，好啊。